個都有月光嘅晚上，幫過我好大嘅忙。仲喺日本北海道高速公路某一個收費亭隔離嗰個更亭嘅一個交通警察。冇錯，我喺北海道咧曾經迷過，好煩嘅一件事。不過可能你去北海道，如果要揸車嘅話咧，都會有咁嘅經歷嘅。咁啊，陣間互相提點一下，又可以分享一下。送上 Michael Bublé Fly Me to the Moon。